你大鑊啦！方丈份人好小氣㗎。係啊！好多少林28重人，得意方丈，你想走？我教點小氣論時事，方丈話你知，方丈講場。好，翻到嚟第3節方丈講場，我係三番大師嘅。咁咧上一節完咗咧就話，因為呢個11月15號咧就可能係澳門嘅末日啦。咁又唔係末日，澳門911咧，911啦咁啦。咁咧，因為上一集咧，我哋無恩大師咧就好似講咗關於一啲鬼故嘅。咁咧呢集咧亦都係呢一節，亦都係呢個忘恩講鬼嘅鬼故環節嚟嘅。咁首先咧，我就有啲嘢想問嘅。佢因為我知佢講啲鬼故咧，有一樣係關於呢個賭業嗰啲非博彩元素嗰啲啦。咁我就想問下王大師追條舊數，雖然嗰個唔係個起咧，就係關於個金沙城咧。我就唔知今朝咧就碌到咧《澳門日報》呢個2015年咧6月16號咧就有篇嘢叫咩西遊記明年金沙城常駐演出，就話係由呢個北京華嚴集團舉辦嘅，唔知咩有個啟動活動咧，就係關於呢個奇幻音樂劇《西遊記》嘅新聞發佈會，就話咧會喺呢個金沙城咧搞一個即係個劇場咧長駐喺金沙城劇場嗰度咧就係《西遊記》嘅。咁但係而家都2016年8月尾啦，都好似冇一件事咁。唔知忘恩大師知唔知關於嗰啲鬼故，即係啲《西遊記》啲鬼去咗邊，啲白骨精去咗邊度咁樣？嗱，首先澄清聲明啦，話明鬼故咧就我聽翻嚟講出嚟咧就唔係生安白做，只希望大家去探求個真相嘅啫。咁我講翻咩事先？嗱，喺14年嘅時候，金沙集團咧就做咗一件事嘅，佢哋就宣布咧就會去就會去做一個劇場，就係《西遊記》為主題嘅。咁佢哋聽到覺得哇幾神奇啊！有《西遊記》主題喺澳門度搞喎。好啦，咁但係15年嘅時候冇咗聲氣，佢咧呢個咁嘅《西遊記》咧，我個地盤嘅朋友講話個劇院咧係冇咗嘅。我成個劇冇咗，係啦，即係一開頭我仲以為係話通常啲大白象咁起完之後，空咗喺度，而家直頭冇咗嚟。而家嗱有原因嘅，佢嗰陣時金沙城有3間酒店，有間叫聖瑞吉酒店咧，佢哋係諗住開埋個劇後路位置係喺嗰度嘅，但係個地盤朋友就話個劇院冇咗噶咯，我日日行過嘅時候都唔見有人起嘢嘅。嗱咁就神奇啦。咁之後咧，我就抄翻一段舊片，我唔知大家仲抄唔抄得翻啦，就係呢個《西遊記》嘅宣傳嘅卡士，同埋佢講幾時去登場。我冇記錯，我年紀大，好似係2015年，我仲識數數字嘅。而家係2016年，好奇怪。我就揾唔到年噶咯，係我揾唔到發生咩事啊？我淨係揾到個網頁咧。冇人可能因為我哋受到呢個，我哋澳門受到呢個打貪嘅影響啦。因為我又聽聞嗱，咁我都聽翻嚟嘅，大家去探求下。我靠下關係網聽到一個咧某個集團嘅前高層講嘅，話當年金沙城開張嘅時候咧，就有筆數又益下街坊，就大家一齊齊揾齊食，就過咗條數俾呢個同華嚴集團有關嘅咧，就去做呢個劇嘅。咁其實做生意上嘅都明嘅，咁大家互惠互利嘅啫。咁但係個問題係點解冇做個劇院咧？就好奇怪嘅。咁再加上其實《西遊記》呢樣嘢都唔係好吸引嘅啫。嗱，同埋點解咧？因為嗰度有其他有咩冒險王國啊、夢工場啊撞晒喺度，搞一個《西遊記》嘅劇，其實都有啲唔係好夾嘅場合嘅。係啦，咁大家記住啦，澳門嘅非博彩元素咧，其實呢一個佢只其中一單嚟嘅，其實仲有更加多單咧。不過忘恩就唔講住，吊下你哋癮啦。如果唔係點你集追方丈講場啊？即係方丈講鬼故啦，係啊，方丈講鬼故啦。嗱，講，不如我哋開個節目叫方丈墳場啊，你俾你講。咁唔好啦，哇！方丈墳場啲怪你，又俾我墳眾嘅支持啦。嗱，咁《西遊記》呢樣嘢咧，聽完之後大家繼續記喺 Google 打《西遊記》，有好多故事睇噶啦。咁總之個劇院一直都成謎嘅，因為飛又冇埋啦。大家知金沙就開巴黎人啦，係啊，但嗱巴黎都有劇院啦，又做呢個 Michael Jackson 嘅 show 啦。但係咧金沙城開咗咁耐，上年開埋聖瑞吉，而家都係冇西遊記睇嘅。如果你係西遊記 fans 嘅話咧，我勸你都去追下啦。好啦，嗱咁我講開鬼故啦，
我要講 update 下大家嘅。嗯咁咧就關於教區嘅鬼故。咁我上一次就講咗聖約瑟嘅重組問題。其實以我所知咧，聖約瑟重組咧，普遍上啲教師係支持嘅。始終因為太6間學校，真係打唔清。大家聽過聖約瑟4、5、6校，喂大佬話邊間啊？我真係唔知。咁個咩台山聖約瑟學校，咁其實係同一為好事嘅。只不過咧，重組唔係問題，當中嘅人物先至係關鍵。第一個劉炎新。劉炎新咧就大家咧就懷疑緊，啲教區啲中人懷疑緊咧，佢係想俾人打落嚟嘅。佢由教區嘅大堂駐堂神父，教區嘅總部調落去一個冇生氣嘅望德堂區，因為佢個人嘅魅力咧係好識搞氣氛嘅。咁聽落啊，咁佢幾好啊，可以搞氣氛，即係啲大陸匪夷話活化社區啦。只不過佢嘅任務梗係咁簡單啦，佢要做呢個新嘅校長，係聖玫瑰同嘉諾撒合併嗰間學校嘅校長。呢間學校係要搞特殊教育、融合教育，即係做開荒牛。佢要做望德嘅開荒牛，又要做呢個辛亥開荒牛，即係咩意思咧？陰謀論上大家推論嚟講啦，講明鬼故推論㗎咋。咁咧就如果做唔掂，咪拉你落馬咧？點解咧？因為教區有4人幫。哇，4人幫，教區4人幫，我知其中2個。第一個就係劉炎新，劉炎新咧就因為佢唔太識使錢之餘，亦都有傳佢同話，即係有張相咧，當年喺澳門旅遊透影咧，就同啲中聯辦啲人影個相啦，即係傳聞嚟嘅。查翻張相，好似公開有得睇嘅。咁嗰陣時連阿吳國春都喺度啦，張相冇記錯。哇，唔係啩？係啊，聽翻嚟就係大家去探求真相啊！我都希望有觀眾可以喺我哋嘅 page 留言話係假嘅，咁我啲鬼故就得到澄清啦。不過我真係有聽到好多次嘅。咁再加上第個羅玉嗰個係咩啊？羅玉成啦，嗰個聖約瑟嘅前校長。呢個第二個咧就點解咧？就好多人傳佢咧，就話佢有私生女。哇！就廿幾歲㗎啦，係啦。我都想知係咪真嘅？希望有聽眾可以喺留言就係知真定假啦。哇！神父都有私生女，喂呢個真係搞笑喎。嗱呢個真係搞笑嘅。咁神父有私生女就聽聞嗰個咧，個同佢有路嗰個都係個教師嚟嘅，即係澳門啲教師都幾得意。嗱咁講起。即係大家可以探求啦，但係有一個鬼故咧，開節目前我未同大家講嘅，有傳有唔少教師俾人炒咗，澳門主教係唔知咩事嘅，即係澳門主教好突然啲老一輩教師俾人哋去炒咗佢啊！咁所以其實咧，我而家有人唯一嘢就係嗱，中梵建交啦，好似都好聽咁嘅樣。嗱，其實天主教同共產都一樣嘅啫，即係有神論同無神論嘅，佢哋教義佢哋嘅理念都係。咁只不過咧，其實而家好多教區中人都傳緊咧，我呢個新嚟嘅香港主教係要剷除4人幫，打弱佢哋嘅。咁大家可能呢幾年澳門除咗經濟嘅問題啊、社會問題、政治同民生問題，宗教上呢個教區發展亦都會大家拭目以待，食花生啦。咁你算咩宗教都好坦白一句嘅，做人一樣嘢。如果你班神父做啲咁嘅嘢，真係好對唔住啦。你一係俾人打落嚟咧，係報應嚟嘅。講真一句。咁到時真係要落地獄噶咯喎！唔係，基本上我覺得而家澳門教區同梵蒂岡教區都要落地獄噶啦。中梵建交嗱，中梵建交其實嗱講起中梵建交咧，我覺得係表面上嘅嘢嚟嘅啫，唔通講中梵開拖嘅咩？對住個公眾講嗱，點解咁講咧？大家知一個神父聽過叫孔志剛，聽過未啊？聽過嗱，去邊間做名校噶啦嘛？嗱，佢喺教育上咧，好多人評論佢真係一個優秀嘅人嚟嘅。咁但係咧，佢對教師咧又真係唔係咁好，我都聽過傳聞。但係佢做一件事咧，天主教教廷一直都好唔中意做嘅嘢，同政治扯上太大嘅關係。哇！佢當年曾經係俾人哋俾佢嘅一個同歸嘅神父，一個校監江志超寫信去梵蒂岡投訴佢。哇！投訴啲乜嘢係？投訴佢太親呢個澳門政府。哇！你睇翻啲舊片㗎，嗰陣時唔知回歸祝酒會定個祝酒會，孔志剛敬酒㗎。係啊，即係其實教區其實唔係太想有呢個太親嘅關係，但係 which is 佢做咗一啲令教區唔係咁中意做嘅嘢咯。咁其實講真，澳門區啲神父澳門街啲神父講真啦，值得敬重嗰啲咧，唔係走晒咧就老晒㗎啦，一係就死咗咯。係咯，死就係就掛咗回歸天國啦。你尊重翻嚟宗教。咁你話啦，你澳門啲教區係咪鬼嚟㗎啦？唉，澳門啲教區咧，其實佢仲有好多古惑嘢，聽聞好多地都同佢有關嘅，就澳門教區。不過而家都處理緊嘅。咁上一任補充翻，點解上一任嘅主教咧，就有傳聞佢賤賣車位、賤賣教廷資產咧，就回一回帶。有傳梵蒂岡嗰邊話你唔落台我就告你。
上一集都有講嘅。係啊，點解講翻？因為澳門人好太過金魚啊，太過金魚啦，成日都唔記得。我忘緊最中意講鬼故咧，係邊翻晒記翻起啲嘢啊！但係都係咁噶啦。澳門人除咗金魚之外，最叻一樣嘢叫做選擇性失憶啊嘛。係冇錯，就揀啲好嘅嘢嚟記得。唔係永遠就係話自己嘅好嘅，我有9000蚊，你有冇？你話澳門唔好，我俾張香港身份證俾你，呢啲就係澳門人嘅特色啦。你話澳門人遊行冇用啊，反離補嗰次遊一次就得啦，咁咯。咪係咯，你1000年一次咁大把 OK 啫嘛，就得一次。遊一次又點啫？企大1億個又點？大家知咩事啦？總之都係講翻晒啦。你澳門人喺度自大做乜鬼啊？其實自己學話齋，又冇信用卡用，又冇 PayPal 用，又冇 Pokemon Go 玩，嗱又係攞翻克里斯出嚟講，又冇 Uber，係啦，諗翻下，又冇8號風球，咪係咯，講咁多咪係撲街。我梗係唱衰澳門啊！係啊，我哋係倒米噶嘛，因為我哋係冇錯啦。講起澳門啦，講埋近期香港啦，香港就選舉咯，就快選舉咯。哇！洗晒版啦嚇，真係好多花生食到滯咁滯。最好食嘅就係香港本土花生啊嘛，又嘈烤，又有隻怪物出嚟啊！數下黃毓民啊嘛，笑到姓何嗰個啊嘛，何志光。嗰隻唔算最大嘅怪物，最大嘅怪物叫任亮憲啊嘛。哇！嗰個真係〜即係咧，你會見到佢哋啲風氣咧，嗰啲私怨咧係好恐怖。嗱，我哋講香港選舉應該會叻過某啲台嘅。之前咧2012年選舉咧，就有個叫30行動班 PK 喺度學人講香港選舉，結果講到9唔撚搭8嘅。咁其實你見到香港，我哋而家睇到嘅情況就係咧，基本上嗰啲咩民建聯啊、工聯嗰啲咧，應該全數會入晒去㗎啦。正常入晒去嘅，但係今次個配票可能就有啲問題咯。咁點解咧？就聞説話咧，今次就西環咧就需要2條友仔要入到去嘅，一個咧就涉嫌恐嚇嗰位仁兄啦。新界西嗰位叫做何君堯，咁咧就九龍東咧就肯定係人都知白姐姐的情人啊，謝偉俊俾快必話收燒肉完錢嗰個西環大仔同西環細仔，仲有契女嘅嗰個叫做咧老鼠芬九龍西啊。呢個梁美芬啊、鼠王芬啊，呢個都係西環契女嚟嘅，呢3個係一定要入到去嘅。咁咧，但民調嚟講，暫時咧就最穩陣咧，唔係穩陣啊，最穩陣都永遠都係梁美芬嘅。但捉咗咁多年老鼠，捉咗咁多年老鼠，尤其有班戇鳩鳩嘅離地中產呢個黃埔花園嘅支持啊！講起佢嗰上年選區議會咧，啲女人話因為咧妒忌游蕙禎，所以選梁美芬噶。跟住咧搞到其他候選人都要 P 圖啊嘛，即係唔係出嚟啊！最好笑嘅就係咧，有啱啱又出咗個 post 咧，就小麗老母啊，小麗老母小麗老師嚇，小麗老師咧就喺度攻擊人，又係攻擊游蕙禎，又話人哋又話荷爾蒙失調啊，定荷爾蒙過剩啊，定點啊？2015年嘅補充一下，嗰個好耐嘅啦，嗰個不過係俾阿無敵神區挖翻出嚟，跟住咧就鞭撻咗幾日啦，跟住越挖越多料啦，又挖佢呢單嘢，跟住又講佢點樣私底下點樣將啲海報將自己12個 number 貼落去阿毓民嗰個海報上面啦，跟住又爆佢所謂全民退休保障嘅嗰個方案嘅問題啦。咁關於關於呢個咧就阿彭曾咧就已經轉讀咗一次關於嗰個全民退休保障篇文嘅，咁已經擺咗上去呢個門方丈廣場嗰度啦。咁各位聽眾可以去聽翻嘅咁樣啦。我話重點有一件事嘅，咁咧澳門點解有啲關澳門事咧？我澳門有位好著名嘅左膠大師 AB 大師黃曉熙貼咗張圖嘅，咁就話咧唔好投啲偽本土人士，當中包括黃毓民啦、阿黃洋達等人嘅。即係我想問一句，我頂你個肺啊！咁嗰班唔係本土，邊班本土啊？係咪朱凱廸嗰啲先叫本土啊？唔好癲啊！你自己嘅嘢都理唔好啊！你咁愛國嘅翻大陸先啦，翻大陸住先講嘢啦，仲住喺嗰個唔知邊個某間公屋度。嗱 ，AB 大師要講明先啊，你俾人哋踢爆咗，以前屋企住3000隻，之後用個人身份名義排隊排咗上京屋，就之前喺呢個獨立媒體寫文咧，就叫啲中產咧就唔好就放棄置業夢，做無資產階級，打倒資產階級嘅嗰篇文咧，而家仲喺獨立媒體archive嗰度揾到翻嚟噶。咁你未話你啲人咧，即係我哋講香港花生咧，就我哋係食花生就算，就唔好學人咧。
就啲左膠喺度玩耳語，自己貼呢圖啊，自己嗨。我都關心香港政治㗎，我直頭講到明，我係黃毓民教徒添。嗱，我理身啊，我黃毓民教徒啊。但問題係話，我覺得一件事是其是非其非，呢啲時候我覺得關注澳門嘅嘢就唔講食下花生咪算柒數咯，搞埋啲咁嘅小動作有乜用啫？同埋咪撩起啲人咯。仲有一件事，其實點解啲左膠冇人撐？喂，大佬，而家咁嘅大是大非，經過雨傘革命之後，你仲要喺度嘈，仲要喺度指邊個？你話人哋嗰啲本土派打泛民仲勁，你班左膠打本打仲鬼勁啦，又唔打建制派，做2場 show 就算啦。係啊，即係好似講翻頭先嗰篇文咁樣，即係阿劉小麗講全民退休保障，跟住俾人哋寫長文去以理據上完美 KO 咁，嗰班咁嘅所謂你嗰班嘅左膠定唔知佢啲 fans， 係連人哋喺自己個 page 度出篇文都要係咁鬧到人哋頂你唔順，要 edit 成篇文刪除為止。喂，你班友唔係成日話講民主啊，講言論自由嘅咩？你又俾人批到人哋啊頂你班友唔順，費事講啦，咩刪埋篇文貶相和，喂，跟住仲要話人哋係熱狗啊！人哋根本有跟開佢個篇文嗰啲人都知道，其實佢立場咧係偏向你哋啲黃絲嘅，就唔係咩熱狗嚟。咁佢都覆咗佢係熱狗咧，就與有榮焉添。你死未？即係推咗人哋嘅熱狗嗰度。咁如果全世界都係熱狗啦，係咪先啊？全世界都係熱狗，咁啊最好啦，就啱你班左膠啦。至於黃大師講過咧，即係關於 AB 大師嘅篇文咧，咁啦，貧僧咧會遲啲會揾翻出嚟咧，要讀一次嘅，即係一定要留 archive 呢啲咧，係期待啊！真係呢啲咁嘅好期待。呢啲咪扮係無產階級，即係自己啊叫人哋無產階級，跟住自己咧做小資產階級嘅呢啲咁嘅人咧，係一定要數，一定要清算先得嘅。要講翻 AB 大師嘅背景啊，佢日日反美，佢個碩士學位喺美國攞翻嚟嘅，就俾人哋挑機咧燒過證書，佢又冇膽嘅。係啊，反日啦，跟住又賣本生果啦嚇，咁都冇計啦呢啲。永利食拉麵啊，第一個。係啊，永利皇宮第一開張食拉麵，佢第一日去食日本拉麵啦。跟住幾蚊一碗嘅，跟住仲搞笑就係咧，人哋喺度串北韓咧，佢又話人哋咧唔應該喺度鬧北韓，係鬧醒我心諗大佬，北韓有幾好啫？淨係得個平壤好，全部都係地，其餘全部地方都係地獄嚟嘅。唉，算啦，總之而家都16分鐘啦，都完啦。我諗最尾呢幾分鐘咧，我諗啲聽眾都冇乜人，因為咧聽唔明嘅咧，香港選舉啲可能真係，如果有香港聽眾咧，應該會聽得明嘅。可能我哋揾一次啦，譬如下星期或者選舉完咗之後咧，我哋上一節時間講下香港嘅選舉俾香港聽眾聽下啦。我哋咧就唔係咩嘢都唔知，我哋知香港選舉嘅嘢，分分鐘比你啲香港人知得更加多。跟你講，唔係最後講一句啦。俾我講埋先啦，我得10分實有嘢俾你講嘅。咁咧嗱，點解其實咧今次長毛都大撚鑊噶啦？你睇翻今次喺有線嘅片段啦，俾人俾4年前佢玩到謝嘅陳克勤 KO 翻轉頭。咁我想講句啦，人哋肯定冚家鏟啊，恭喜你！我應該有個澳門聽眾會聽歌叫 Stephen 係嘛？仆街啦，人份粉，翻屋企瞓覺啦，阿哥。同埋咧嗱，先唔好理話啲美句花生嘢咪花生嘢啦，亦都先唔好理左膠黃曉熙大師嗰啲先啦，因為佢嗰啲咧就基本上係佢嘅存在感咧就係要俾人屌嘅啫。不過而家先唔好講，你講翻呢個9月4號嘅立法會選舉先啦。嗱，其實一樣嘢嘅，而家咧有樣嘢我就想講就係話咧，而家本土派嘅勢咧就如火如荼咧，而家阿爺咧就擔心佢哋可能會當選。嗱，咁我最近咧就喺網上咧就睇過一個住喺挪威叫鍾祖康嘅智者，佢有咁講過嘅，佢就話咧，如果9月4號咧，到時候咧，可能阿爺咧會做啲手腳咧，可能會走去操控個選舉結果，即係可能中票啊、做假票啊嗰啲咁嘅嘢。佢咧就話深信佢阿爺咧就會做得出咧，即係會做得到嘅。咁我就唔知啦。咁如果真係嘅話，咁到時9月4號嗰日就真係大把花生睇，真係拭目以待啦。係啊，咁都會有嘅。咁你而家已經出現咗周永勤嗰啲，咁而家你可能佢講緊嗰啲大馬停電啊，熄咗即係突然間停電，跟住突然間着翻燈咧，就多咗票箱嗰啲咁嘅嘢啦。票箱又開唔到鎖啊。係啦，冇錯。咁大概係咁啦。咁而家咧就時間差唔多啦，我就總結啦，就係我哋方丈嘅期許就係第一個咧就係人社滅黨，第二個咧就葉普成全取5席嘅。好，下節再見，拜拜。稻花生番，澳豬頓悟，眾生解脫，豪江方能得以涅槃。施主有緣嘅，下次再見啦。